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翻到嚟文杰新时代频道，我系刘文杰。今集想同大家主要讲两样嘢嘅，两样嘢都系关于一啲嘅众筹嘅。首先想同大家讲咧，就系有一个嘅黄蓉嘅导演，咁啊打着用黄秋生嘅名号去搞一个嘅众筹出嚟，佢系想搞1000万嘅众筹，结果。有幾多錢呢？嗱，陣間就會同大家去開一開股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亦都係講眾籌嘅，就係、是、香港電台原本嘅一個節目就叫做午夜廣場咧，就停播咗啊嘛。但係啊，佢哋有一個叫做好青年圖讀室咧，佢哋就搞咗眾籌啊，咁就自制一個佢哋午夜廣場裡面嘅哲學有偈傾嘅節目。他们发起了众筹，很少很少的时间，很短的时间里面，他们原来已经是叫做达到众筹的目标。那到底众筹的目标是几多钱呢？那陈间就会跟大家讲讲啦。这些的众筹在黄圈里面是不是真的那么好用呢？大家陈间就会是望得到啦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分享、赞好、留言、订阅文杰新时代频道。记得揿埋个铃铛掣，揀个全部啊，咁大家就唔会错过任何嘅一段影片啦。首先要同大家讲嘅咧，就系有一个香港嘅黄导演，就叫做赵罗莉啊。赵罗莉系啲咩人嚟嘅咧？我翻查晒成个网络，我净系揾到佢拍过一套戏，就叫做《失踪》。咁啊，《失踪》呢套戏讲啲咩咧？唔好意思，我冇睇过，所以我唔知道。咁啊，不過呢個失蹤呢套戲即係喺邊度上演呢？其實咧就係、是、我都唔知道。咁、那個作者係乜嘢呢？咁啊就係呢個咩？網絡作家孔明嘅小説《失蹤》去改編嘅。拍完出嚟有啲乜嘢嘅叫做迴響等等咧？冇乜，我亦都唔係好識咁樣。咁啊，最終有係有啲獎項嘅，就係攞咗第三屆 Movie 6嘅全民嘅票選電影大獎，咁啊攞咗呢個最佳嘅新晉導演啊，咁啊係提名嚟嘅，提名嚟嘅，結果只係提名嚟嘅啫，係攞唔到嘅，叫做有呢個嘅叫做提名啦咁樣。咁啊，發行商就係天馬叫做影視啦，就喺2019年11月14日咧係叫做發行咗出嚟嘅。咁喺邊度上演呢？我就真係唔知啦。咁啊，當時咧都幾大卡士嘅，又有呢個嘅鐘欣桐啊，又有余安安啊嗰啲啦。咁啊，亦都有梁祖耀啊、贾曉晨啊呢啲做一個嘅叫做角色啦咁樣。咁啊，個點講啊？個迴響既然我都唔係好識嘅話，咁應該都唔係好厲害嘅啫。咁呢個香港嘅趙羅莉導演。做了什麼事呢？就在9月份的時候發起了一個眾籌，他期望就是眾籌希望超過1000萬，他說是最少1000萬，希望可以拍一套的新戲，一套戲要拍1000萬，那套戲很肯貴下。那為什麼呢？因為他找了一個、他說是影帝級人馬的人是去拍攝，所以他也都擺埋這個影帝級人馬的名字一起去諗住整個眾籌出嚟嘅，結果呢個影帝級嘅人物，即係究竟值幾多少錢咧？我覺得貴。不過最尾都拍唔成啊，因為大佬1000萬啊，佢就揾咗黃秋生，即係一個嘅幾叻嘅戲子佬，咁啊就開拍一套新戲，叫做《堅尼地道殺人事件》。咁啊，跟住咧即係亦都係推出咗好多嘅叫做 figure 啊。好多電影嘅 T恤等等咧，就係吸引啲觀眾去參與呢個眾籌活動嘅。到眾籌活動結束嘅時間咧，嗰個嘅眾籌咧，唔好意思，係未能夠達標嘅。不過佢因為佢眾籌1000萬啊嘛，最少，所以未能達標都好合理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最終咧就有5622人嘅支持嘅。咁啊，有嘅款項有幾多咧？就有319萬。其實拍電影咧，好多時咧都唔需要靠眾籌噶。好多時拍電影咧，其實係有老闆咧後面去叫做俾錢支持佢噶。咁因為咧拍電影基本上都會 O 筆嘅。咩叫 O 筆呢？
奧北即係話會超出個預算。咁啊，其實如果拍開電影嘅人士咧，亦都會知道咧，即係你如果預嗰部電影500萬係拍完嘅話咧，你最終埋單基本上都要800萬噶啦，走唔甩噶啦。咁啊，最仲未計後期嘅慶功啊，後期嘅叫做宣傳啊，後製即後期可能計埋嘅，後期嘅宣傳啊等等啦，計劃都未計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拍電影嘅話咧，奧北一倍咧都係即係經常見嘅事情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佢話期望最眾籌最少1000萬咧，基本上一開拍咗之後咧，去到中期嘅時間，你都預佢有做第二次嘅眾籌都唔出奇喎。咁啊，跟住即係佢最終籌咗319萬啦。咁佢就話啦：，哎呀，籌咗319萬，咁拍呢套電影咧冇乜可能噶啦，唔拍啦咁樣。咁啊，即係大佬佢出動到黃秋生都淨有319萬，不過我覺得多嘅，因為籌1000萬喎，大佬1000萬喎，即係你唔係銘通喎，匯豐嗰啲喎，講真。講緊係匯豐嗰啲喎，唔係講緊永通嗰啲喎，你梗係難籌啦。咁佢咧就話啦，感激支持者，即係眾籌嘅人士喺計劃幫過佢嘅人士，佢就自己認為咧，眾籌拍電影咧唔係冇可能嘅。咁佢話吸收今次經驗咧，下次再改良再努力過。咁啊，希望咧就係下次可以係叫做有一啲新嘅模式咧，係去拍攝呢啲電影嘅咁樣。咁啊，佢話希望咧，即係眾籌開戲咧。是打破一些舊有的拍電影的模式這樣。那啊，我不知道他有什麼舊有拍電影的模式，他是很不滿啦。那不過呢，他就說呢，即是希望呢可以找到1000萬這樣。那我不知道他中間要吃多少，即是叫做導演拍攝費用啦。那其實都是1000萬的拍攝費。如果你只找黃秋生這些的人呢，我覺得呢是未必需要那麼多錢咯，是吧？咁啊，佢文章咧就話咧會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話提即係叫做經常會推出一啲故事形式嘅短片。咁啊，希望咧就係以自己為拍攝對象，最終咧就叫大家支持同埋訂閱佢嘅頻道啊。咁講到尾係啲咩咧？係咪又攞阿黃秋生嚟過橋宣傳自己嘅嘢？係咪？咁最終咪開佢自己 YouTube channel， 最終攞咗個319萬出嚟咧。佢話會將全部嘅款項都係退款嘅喎。咁退即係有啲人係退到啫，有啲人退唔到噶嘛？退唔到咁點啊？退唔到咪退唔到咯，退唔到咪待住先咯，係咪先 ？OK。而呢個趙羅莉咧，早前係接受過立場新聞嘅訪問啊，曾經咧就問到咧喺香港拍電影咧，一般都係話即係揾一啲嘅投資者啊等等啦。變相咧就係投資者咧就決定咗開唔開到戲嘅，咁好正常啊！你冇投資者，你點樣開戲咧？係咪？所以咧佢就決定發起呢個夢，叫做發夢嘅嘢啦，即係發夢先做到嘅嘢啦，就係眾籌啦。咁就話希望咧就由市場嘅決定開唔開拍到呢一套戲啊。如果眾籌成功嘅話咧，即係話可以為呢個電影嘅工作者咧開拓一條新嘅血路啊，就唔需要有投資者嘅幫助啦。咁你又唔需要有投資者嘅幫助。咁你都幾著數啊！你眾籌完啲錢用嚟拍戲，拍完戲啲錢又有收入，收入嗰啲錢你又袋，你即係話你係無本生利，係幾好嘅水路嚟嘅嚇。咁佢話啦，即係佢話今次眾籌未達標，好多網民都話可惜。咁啊，所以有好多人都係鼓勵佢嘅。咁佢認為咧，就係亦都有人認為啦，今次籌款嘅數目咧，唔係籌款啦，眾籌嘅數目咧，即係都好唔錯噶啦。咁啊，話好多人都想睇到呢部戲，叫佢唔好放棄。咁啊，叫佢咧就係嘗試多啲，咁佢支持多啲。咁啊，講係咁講嘅。咁啊，但係個問題1000萬都唔少啊，係咪真係籌到咧？即係攞住黃秋生嘅名號，咁啊，都比較嚇懸疑啊！呢一樣嘢真係好有問號嘅 ，OK 嗱，咁啊，講講第二樣嘢就係眾籌嘅嘢啦。嗱，呢一個眾籌咧，好似成功咗嘅喎。呢個眾籌係啲乜嘢咧？就係香港電台嘅節目《午夜廣場》啦。關於呢件事嘅，就喺今年6月咧，就係呢個《午夜廣場》咧，就被嗌停咗啊。其中咧就有一啲嘅主持啦，就係由一班哲學系嘅畢業生組成嘅好青年圖讀室，亦都係呢個叫做哲學有計傾嘅主持嚟嘅。咁啊，好有一部分我都係識嘅，咁啊，因為即係有啲係師兄，有啲係師弟咁樣啦。咁啊，近日咧，佢哋就係眾籌發起一個自己拍攝嘅節目啊，叫做《哲學係咁傾》啊，即係改咗少少個名啦。咁啊，結果咧，佢就係即係佢眾籌目標唔係好多嘅啫，眾籌目標係60萬嘅。
咁結果咧喺用咗10個鐘嘅時間咧，就可以叫做完成咗呢個嘅眾籌目標。咁佢咧就話，佢哋咧就話即係叫做好啲啦，因為啱啱所講個眾籌1000萬係拍一套電影啊嘛。佢哋咧就話預計咧可以拍到30至40集喎。咁即係我覺得都叫做係咪抵少少咧？咁樣60萬去拍30集，咁即係大約2萬蚊，1萬零2萬蚊一集啦。咁我覺得係。即係飲茶灌水啊，咁啊做下人工啊，請下人拍下，差唔多嘅，合理少少嘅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個嘅自學有偈傾咧，亦都係即係比較文說受歡迎啲嘅嘢。咁不過咧，都好似嗰啲嘅最高收視都好似0.幾點至1點鐘左右嘅啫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唔係好多啦。咁呢個嘅。叫做午夜廣場咧，就係6月尾嘅時候就被叫做點講叫停咗啦。咁其實自從咧廣播處處長李伯全處長上咗台之後咧，好多嘅節目咧都先後咧就俾人哋嚼低咗啦。咁啊，因為嚼低咗嘅原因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因為佢哋裡面講嘅嘢唔係咁正確啊，咁所以要嚼低佢哋啦。咁啊，其中咧呢個哲學有偈傾嘅節目主持人叫做好青年圖讀室啦，就組成咗一嚿嘢就話啦，宣布以原班人馬自己製作、自己經營整一個全新節目哲學係咁傾。不過呢個哲學係咁傾喺邊一度播呢？咁樣我相信咧都即係唔會有電視台幫佢播噶啦。好大機會都係自己喺呢個 YouTube 嗰度咧，即係不斷喺度自嗨自播啦咁樣。咁裡面咧就有4個嘅主持人嘅，包括咧楊俊賢、李康庭、關浩全、李敬恆同埋一個嘅叫做咩？匡俊文又話4個咧，點解數到5個嘅？是但啦。咁啊，報道寫4個，但我數到5個 ，OK。咁佢咧就話啦，喺早前咧就上載咗一啲嘅預告片啦，就話啦喺由2017年開始。拍了幾季一共132集的哲學有偈傾咧，認為咧哲學可以係咁傾落去嘅，咁哲學係可以無窮無盡噶嘛，因為哲學被譽為智慧嘅根源啊嘛，咁所以呢一樣嘢即係哲學係冇盡頭嘅，你想點樣傾都得嘅，咁所以唔係認佢其實有樣嘢講錯咗，唔係認為哲學可以係咁傾落去，係哲學根本係可以，唔係可以，亦都唔係認為根本哲學。是無窮無盡，哲學是怎樣說即是繼續可以細水長流下去的，不過呢即是有沒有人跟你談另一樣其餘的即其他的事情呢，是不是？那他們呢就說了，嘗試合眾人的力量去拍一個屬於自己的節目，不怕腰斬的，那還有什麼好怕呢？這樣那就希望呢即可以延續他們過去5年逢禮拜一整一個嘅一齊討論嘅哲學嘅節目啦，咁樣呢個團隊咧就話希望係拍攝一季大約30至40集嘅節目，咁啊平均一集咧就係1萬至2萬蚊，咁啊費咗10個鐘嘅眾籌，希望籌60萬喎，咁啊結果咧就即係喺10個鐘頭嘅時間左右咧，就有1255人俾錢貨金啊！咁結果咧就籌得60萬嘅。嗱，呢一個嘅團隊早前已經上載咗一啲嘅叫做哲學係咁傾嘅節目，擺咗上 YouTube 嗰度噶啦。咁啊，即係第一集係咩？第一集叫做《我迷失在這場哲普遊戲中》。其實你啲標題你定到咁樣，邊個會睇啊？咁啊，就即係 set 咗一啲嘅嘅限制 kick 卡嘅嘢咁啦，等觀眾先睹為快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個嘅午夜廣場咧就包括咗5個大嘅主題啦，之後有嘅傾係其中一個啦，仲有文學方啊，真係好科學啊等等。咁啊，裡面咧就係內容係涉及呢個文史哲啊等等啊，仲有呢個嘅性別話題啊等等嘅嘢啦。咁啊，最終可唔可以即係有其他嘅嘢自己眾籌出嚟咧？我覺得咧，佢哋眾籌都係幾好效果嘅喎。咁啊，不如就不斷咁樣眾籌啦。咁我唔介意咧，佢哋係咁燒嗰啲黃人嘅錢，或者燒某一啲人士嘅錢。咁啊，因為金錢咧總有消耗完嘅一刻噶嘛。咁啊，由佢哋自己喺度眾籌咯。眾籌完之後，佢哋啲錢又袋落佢哋自己袋，又係一啲冇成本嘅叫做生意咁樣。我係覺得唔錯啦，叫做咁啊。呢一個嘅第一集叫做咩？我迷失在這場哲普遊戲中咧。咁啊，最終咧喺好多唔同嘅嗰啲叫做咩媒體。
煲高佢之中咧，佢就係大約用咗一個零禮拜嘅時間，就係累積咗67,000次嘅叫做瀏覽量啦。咁啊，不過咁67,000次嘅瀏覽量究竟係點樣碌出嚟嘅咧？嗱，呢一啲咧又係值得去叫做大家深究一下，又或者研究一下啦，好冇？係咪真係睇曬咧？係咪真係睇得明咧？我真係唔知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喺影片完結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可以分享、贊好、留言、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鐘掣，揀個全部啊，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